Yo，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今日我哋呢條片咧就係去紋身啦，終於。咁其實本身我係想紋隻手嘅，但係咧我諗落咧，如果紋隻手咧，對呢個減肥計劃嘅影響咧就比較大。咁如果紋隻手咧，我做唔到運動，即係可以操到腳嘅啫。所以咧就去紋隻腳先，遲啲先紋隻手。所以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去紋身鋪度紋身。咁我哋今日就係要嚟到位於荔枝角嘅 DK Ink Lab 度紋身啊！大家可以上去 IG 睇佢哋嘅作品。咁呢個就係今日我哋要紋嘅圖啦。但係咧，日日就未必紋得晒嘅。OK，咁話咁快咧就紋完第一次啦，咁由呢個圖就應該要紋多2次嘅。咁第二次我就應該唔會拍片啦，咁留翻第三次真係完整咗個圖嗰陣先再拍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同埋記得去埋我嘅紋身師個 IG 度 follow 佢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